手黐咗啲咩膠唔甩得嘅喂？嚇係咯。唔緊要啦。不過我哋洪金寶導演眼神好似咁恨咁嘅，啲 Auntie 坐隔離喎。2026年係好特別嘅一年，喺呢一年好多世界大事發生，包括本人導彈級嘅洲際巡迴演唱會，大家密切注意。演唱會？咁你有冇諗住叫埋我啊？我梗叫埋你啦，你係我分身嚟噶嘛，唔係邊個幫手半夜尿急。嗱，喺電影《觸電》入邊咧，你就揀咗我做你分身啦。咁如果俾你再揀多一次，你會揀邊個做你嘅分身咧？都係揀你，如果分唔開。揀我啊？點解唔揀古老闆啊？古老闆梗係好啦，古老闆又可以穿越過去未來啦，又高大又靚仔又大把錢。咁不過佢唔睺我哋㗎啦。又好似同你差唔多啫喎。咩同我差唔多？傻傻地。咁今日我好多老友攞獎，杜德偉都攞獎，下一個到你啊，鮑姐。咁你會唔會考慮試下做小鬼啊？小鬼？大家嚟試咩？不如姜濤。得唔得？咁咁唔得喎，呢個 TVB 唔係啊，呢個。呢度唔係 TVB 嚟嘅咩？唔好意思。呢度唔係啊。姜濤做咗 ViuTV 總經理，取代咗金港城。係差唔多啦。好，唔該曬聰哥。咁不如咧，我哋。喂，姜濤唔驚啊，對付佢好易啊，我教你一招。係。係咁啊，兇殘啲，隻手兇殘啲，係行。咁啊，有冇戲？我想問呢招叫？呢招叫猴子偷桃。唔該曬聰哥，我哋一齊睇下提名片段先啦。睇片？睇咩片？榮獲提名最佳美術指導包括張小達、世外。文念中、曾家碧，他年他日。一個13歲嘅賊仔，佢同細佬靠偷嘢拎去賣嚟生活。呢兩兄弟連一個正式嘅名都冇。麥浚龍、奚仲文、周世雄、Jonas， 風林火山。林偉健《尋秦記》。孫立、劉敏雄、張元龍、袁岸。冇錯，結果就係第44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美術指導麥浚龍、奚仲文、周世雄、Jonas， 風林火山。今次係奚仲文第8次奪得最佳美術指導獎，周世雄第2次獲獎，而麥浚龍及 Jonas 兩人則首次獲獎。Wow.
This is so cool. Many thanks to Juno. Deep thanks for his trust. Thanks to the art department. Thanks to the art department for the immense effort that they put into this. It was not easy. And thank you to Hong Kong. You've been very welcoming. Splendid town. Happy to be here. And I'll turn it over to my good friend and a trustee, Juno. Thank you.好多謝金像獎，好多謝香港電影能夠俾到我喺一部電影裏邊，除咗充當導演、編劇、監製之外，能夠俾我可以喺美術上邊發揮到，能夠俾到每一個角色、每一個故事線都有屬於佢哋嘅色調，有佢哋嘅氛圍。多謝大家 ，thank you。